確實有啲人要多謝嘅，就係全場着住呢件只限老死 T 恤嘅朋友有冇嚟到啊？咁多位，係企起身俾大家睇下，係，得幾個係。仲有冇着住呢件衫嘅老死？確實係啊，可能佢哋係得幾個嘅啫，因為佢哋咧就係幾個人。然之後咧，以訛傳訛就去到十幾廿個，跟住去到幾十個。咁呢班朋友咧就係由我哋出道到而家陪咗我哋十幾20年、20、20幾年嘅朋友，多謝呢班老死，多謝晒。佢哋係由幾個人咁樣睇，到今日幾千人陪你一齊嚟紅館睇，多謝你哋。我哋點樣認識嘅咧？就係、是、我哋第一個，可以慢慢坐翻低，真係得唔使要咁多人 attention 係嘛，大佬着件 T 恤啫，真係。我哋點樣認識就係我哋第一個比較正式嘅一個演唱會啦，可以叫做係當然就唔係喺紅館呢啲咁嘅殿堂級場地啦，甚至乎嗰個唔可以話係一個場地。嗰個係一間酒樓，第一個演唱會係一間酒樓嗰度做，而嗰間酒樓都唔可以話一間正式嘅酒樓，佢係一間就執笠嘅酒樓。正常嘅酒樓係唔會揾我哋嘅，大家放心。就嚟執笠嘅酒樓藝人啊，就係我哋。而當時嗰場 show 嘅係有觀眾席係有3圍台嘅，有2圍係工作人員。唔好搞錯，唔係個演唱會嘅工作人員，係嗰間酒樓嗰啲工作人員，即係嗰啲蓮姐啊，睇下啲就執啦，搞乜啊？咪喺度坐緊碟一路咁啊睇下有啲新 show。咁而另一圍係咩人咧？就係佢哋。而佢哋係成晚雖然人少少，但係佢哋真係成晚冇停過，好大聲，好 high。完咗 show 仲問我哋：喂，去唔去慶功啊？我哋話我哋冇錢喎。佢話得啦，我照你啦。哇！你哋學下人啊！今晚去唔去慶功啊？係咪啊？咁你照唔照我啊？人哋當年得幾個人都照，你哋已經差唔多8000人，每人1毫子都夠我食啦。照我哋唔係咁易嘅，因為後嚟我哋發覺佢哋咁照我哋，咁不如之後嘅所有食飯啊、唱 K 啊、飲嘢啊，都係全部係佢哋照我哋嘅。佢哋都照下，開始發現唔對路。但係佢發現唔對路嘅方法，佢唔係斬纜喎，佢係照唔到你啦，不如借俾你啦。而家啲人話啲偶像賺 fans 錢，我覺得呢啲真係好低裝咯。我哋20幾年前已經係借 fans 錢，賺 fans 錢你係當佢愛人，借 fans 錢係當佢幫忙。而我哋係同一般嘅債仔係完全唔同，我哋係1毫子利息都冇還過，本金都冇。係啊，所以今日還翻件 T 恤俾你咁當無數啦，大家算啦好嘛？就由佢啦咁。由佢啦，同埋大家冇呢件 T 恤嘅，唔使話太羨慕嘅，因為你哋唔知佢哋呢20幾年嚟經歷咗啲咩。20幾年前佢哋係支持一隊咁嘅嘢嘅，即係難睇到，你明明呢啲唔係私照喎，係我哋嗰陣時嘅 PR 相喎。你諗唔諗到啊？即係如果有個咩表演就會出呢張農夫咁樣，哇！而呢兩個人最核突嘅部分係喺佢哋係會將自己個隊名印喺個眼鏡度啊！你 zoom 埋去睇下佢嗰個呢個你睇下嗱，呢個直頭唔單止係難睇，呢啲係身世名體。係少少設計概念都冇嘅，呢兩條友。而咁樣嘅人，其實佢哋係呢兩個人係冇咩問題，係你中意嘅，我反而覺得有問題。
咪所以中意廿幾年前中意呢兩個人嘅人係真係確實係審美、品味、人格、心地都係有問題嘅。心地係差，你想我哋覺得咁樣係得㗎？你仲做落去一掂㗎？你令我哋以為咁樣係 work 啊，搞到今時今日啲周邊仲係印緊自己個名喺上邊啊！你以為唔用新世名睇就好賣啊？咪就係咯，全場都冇人要嘅，搞到要送啊！你哋累咗我哋廿幾年啊，咁就感謝晒你哋，不過都非常多謝你哋，非常多謝你哋啦，因為你哋唔單止借錢俾我哋，係佢哋係唔單止借錢俾我哋，仲借埋個人俾我哋。係冇錯，因為我哋嗰陣時真係冇乜 budget 嘅咁樣，係啊，我哋又要拍 MV 又食，因為有首咁嘅歌嘅我哋。嗰首歌真係可以算係我哋作品嘅時代曲啦。嗱，其實我哋都有啲年資，不過有啲歌唱翻出嚟都唔會覺得好舊年代，但係以後落嚟呢首歌真係個時代味好重，因為我哋唱到一個考試制度都冇埋。會考啊 ，HKCE 啊，有冇人知係咩嚟㗎？你識唔識咩叫會考啊？唔使爭住認識嘅呢啲邊個，我都係聽我阿爺講，我先知有呢個會考，你知唔知啊？知，對唔知住，唔係你知，我見你似考科舉嗰啲啊。狀元嚟㗎呢個你係啊，好句啊你。係啊，你知啫，你知啲新潮嘢啫，係咪啊？你識會考，有啲唔識會考嗰啲咧，就翻屋企問下老豆啦。老豆都唔知啊。咁咪問嗰個姨姨啦。邊個啊 ？HKCE。咁啦，我哋拍呢個 MV《學海無涯》呢個 MV，咁嗰陣時我哋完全冇 budget，完全冇 budget 拍 MV 嘅，咁好好啦。當然我哋就係請埋佢哋一班人嚟拍啦。咁佢哋亦都飾演個角色，飾演得好好啦，因為佢哋係做學生。咁而佢哋當時亦都真係學生。咁戲服我哋冇準備嘅，佢哋自己帶嚟，好好嘅。佢哋係着翻自己套校服，真係夠膽死！唔同學校嗰個個着唔同學校校服出嚟，咁酬勞咁梗係冇㗎啦，當然。不過好彩嘅，拍嗰日我哋係有放飯嘅，係佢哋請嘅，係咁㗎啦。我哋嗰陣時係。不過而家即係隔咗咁耐啦，好多嘢都變晒啦。有啲佢哋已經變到唔係着校服啦，着緊制服翻緊工啦。有啲佢嘅小朋友自己都着校服啦咁。唯一冇變嘅係我哋啲 MV 仍然係咁冇 budget 嘅。我哋啲 MV 而家係冇演員嘅喎。我哋而家冇 MV 㗎啦。認識下我哋呢一首時代曲《學海無涯》。農夫書院美好人生，有兩個憤怒陸永與思君，我們都要努力做人，個個會考30分。聽到返工，有啲人學生做咗人老公，有啲人學生聽到話上咗台嚟同我哋一齊唱，仲要唔要字幕啊？望住塊黑板，日日都咁黑板，食完個早餐仲有冇零用錢食啊？擺開糖尿又叻，學校湯牛眼，點知一湯咗爛同學仔攞嚟玩，最後仲攞嚟衰，嘅缺點都要排隊，點解又要俾錢班會？冇着皮鞋又匿埋，死都唔去早會 ，perfect 又出動，捉人傾偈起哄啲功課，一係就抄，一係交 ，miss 一係就鬧，一係唔教，讀書為咗食字，為咗沙紙，定係為咗我老媽子？學海喺天涯，學生天天捱，就等多一排，放得暑假我個人鬆晒，萬卷書萬里路，紅雨好黑雨好8號風暴，再早會中我禱告，萬卷書萬里路，紅雨好黑雨好
早會中我禱告。哎呦，你有冇聽到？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行山銅鑼灣啲店鋪，難怪每一科都肥佬。媽媽想知道，爸爸少少草，點解科科都炒到咁離譜？即刻抽廣告講一句口號。來尋求啲知識，上樓瞓下先舒適，上樓 hea 下揾嘢食，落到球場俾晒力，A 班俾人話係精英班，B 班又俾人話係精靈班，士多啤梨蘋果橙 ，A B C D E 班點樣揀？南亞開利 beautiful life，we have 6 weeks and 時間 be your guide，we need to 努力做人 ，HKCDE 30分咩嚟㗎？萬卷書萬里路，紅與好，黑與好，8號風暴，再早會中我禱告。萬卷書萬里路，紅與好，黑與好，8號風暴，再早會中我禱告。俾啲掌聲！C 班俾人話係傻仔班 ，D 班又俾人話係籮底橙，士多啤梨蘋果橙 ，A B C D 班點樣揀？Biology makes me cry， Chemistry makes me cry， 中西史都 makes me cry， 農夫啲歌 makes me smile。張天賦 Hello， 喂，首先要好多謝你哋邀請我上嚟啊！唉，你知唔知點解我哋邀請你啊？係因為全香港係得你一個夠膽叫 MC 嘅啫，MC 人都要跟個名，你係直頭就係叫 MC， 最 hip hop 嘅你係。多謝。唔係我多謝你啊！真係，大家有冇留意？唯一真係我未見過有嘉賓可以 rap 咁大抽嘢，佢係要求唔要提詞，佢係冇用任何提詞器，佢係真係識我哋啲歌啊！原來我幾肯定，佢識過你哋。咁其實係唔出奇嘅，係啊，好出奇，好多都話嚇。唔係，即係咧，因為由你一邀請我嘅時候咧，跟住你同我講啊，我哋會唱《學海無涯》啊，咁樣，我就哇點啦，就開始背啦。原來好彩係早3個月前同我講，即係展現咗你啲努力啫。原來係又話咩由細聽到大啊，又係咯。我聽好多，其實咧我都話最早期我係聽《我的野蠻女友》，大家有冇聽過？哇！好啦，獻醜啦，佢哋真係未聽過嘅，係大部分。你仲有聽啲咩？哇好多啊！嗱，奇蹟啦，跟住我今日 rehearsal 嘅時候，我話以為嗰個勁舞拳咧，嗰隻冷門嘢啊，勁舞拳跟住佢話已經係算係熱門㗎啦，我哋大佬好多啊，10年人事啊，奇蹟啊，17年華，咁講咗18年華。好叻喎！除咗背咗我哋學海無涯嘅歌詞，仲背咗幾隻歌名。轉腳啦，陸永鵬啦，施君寶啦，係啊，好嘢啊！因為你再講佢哋都唔識，有㗎，仲有好多。唔到佢啊！我又跟住，但係我聽嗰時係 D.S. 啦。係啊，已經係 DS。好開心，但係係啊，同埋我覺得暫時喺香港歌手，因為我都做過幾位做過其他國家嘅歌手嘉賓啦，唔係做過幾位前輩嘅嘉賓，然後你哋係其中我嘅 list 上面嘅一個人嚟㗎。我係好開心，可以成為到你哋啲上面啊！可以嚟到農夫嘅演唱會做嘉賓，多謝你哋，多謝。係啊，因為你好容易就嚟唔到㗎啦，因為我哋冇乜演唱會嘅啫。我哋對上嗰次咧16年啊嘛，係係啊，咁咪16好咁尷尬先，有咩唔尷尬啫？係啦，就係咁咯。咁同埋即係如果知道嘅話咧，我做任何演唱會，我最緊一定要提詞機嘅。但係今日我覺得點解？
係咯，點解咁堅決？因為嗱，我覺得你哋嘅歌咧，如果我背唔到咧，就係唔配上嚟做嘉賓嘅。哇！真㗎，真㗎，即係温書時候，我記得嗰陣時仲係小學，我仲要唔用正途去下載呢個音樂，咪住先。放入部 MP3 入邊。你小學我啲歌出緊啊！差唔多啦，差唔多㗎啦。嗰時你仲係偷用緊八達通嘅應該係。哦，係啊，學生飛入閘經過，你係入閘但係得嗰個。你就見到佢咦俾人捉咗喎？我大哥唔可以咁啊！不過因為我會去做佢嘉賓咁樣喎。係就係咁咯。咁跟住就一路去到依家。咁所以我今日係好開心，好少我會做嘉賓係冇壓力㗎。呢度係真係好歡天喜地。哇！唔係我哋冇逼佢，我哋冇話有一係啊，我哋原本唔係講呢啲嘢㗎冇話有嘛。一 part 出嚟之後你要吹奏我哋啊，係冇冇冇嘅冇嘅冇嘅，真係有飯盒食㗎嘛，轉頭。係，但係都係嗰啲老死請嘅。我哋都係唔冇。該晒，唔該晒。即係證明你喺後面冇得食啦，係要上到嚟問啊嘛。係啊，係啦。係啊，多謝多謝多謝 MC，多謝多謝，感謝。俾啲掌聲，再一次俾啲掌聲。我哋多謝你，唔可以就咁講。係呢首你會唔會識啊？永遠撐我兩個 is you 冇你，我怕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thank you。我哋真係識啊！多謝多謝 Thank you，thank you。 MC，thank you，阿南佢。多謝多謝我哋廿幾年嚟嘅老死，亦都多謝在場咁多位朋友。希望喺未來嘅日子，我哋都可以將呢件 T 恤送晒俾全場嘅朋友。我哋都可以有日子成為老死。多謝多謝大家，感激。你冇介意我兩個樣好怪，我每隻歌你都識晒，唔想太快，但我想你了解。終有日要跟你講聲拜拜，想多謝講俾你知，將心比己先可以有法子寫出句子，報答你少少心意。我有陣時會懷疑，應否再推出 CD， 但撐到這時，全靠托賴有 fans 中意。永遠撐我兩個 is you 冇你，我怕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永遠撐我兩個 is you 冇你，我怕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再出碟 DJ Galaxy 再出碟，我哋唔再 rap， 反正我哋嘅音樂同樂壇有咁大個 gap， 但係當我第一次聽到你有一次，哇！詩君好得意，雖然係大話，但我好中意。你仲話農夫啲歌你想聽多次，原來我啲歌詞你熟過 past paper， 我竟然係你電話嘅 wallpaper， 哇！你對我有時仲好過我對我阿爸。我張相你 keep 住，你驚住會刮花，你釘住喺日記簿俾我見到。我隻碟你 keep 住，你驚住會刮花，冇聽到你買多一隻攞嚟嘈。你睇我哋個樣似笑像多過似偶像，每年寄俾我嘅生日卡，每一刻提醒我要為你哋繼續向上。永遠撐我兩個 is you 冇你，我怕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永遠撐我兩個 is you 冇你，我怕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多謝多謝大家。平時
我已見過太多啲歌星認識點樣對待 fans 攞嚟啲乜嘢掟晒落去，睇到傳媒即刻回講。你是我最喜愛，好玩嘅音樂只有兩大方心，加埋仲有女 F4 嘅胸襟，不求甚解，只求開心，不求 fans， 只求知音。你俾我朱古力公司話我肥要我戒，我都一定會食晒，所以你俾我隻手錶 size 太過大唔啱戴，我都一世愛戴。將多謝講俾你知，將心俾幾先可以有法子寫出句子，報答你少少心意。我有陣時會懷疑，應否再推出 CD， 但撐到這時，全靠托賴有 fans 中意，永遠撐我兩個 issue。冇你，我拍冇農夫，你中意我嘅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永遠撐我兩個 issue。冇你，我拍冇農夫，你中意我嘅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永遠撐我兩個 issue。冇你，我拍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永遠撐我兩個 issue。冇你，我拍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